天龍啊！喂，呢度啊嘛，我話呢度落去喎，呢條路想落咩？呢度啊，有跟住我哋落嘅。係啊，呢條路落。呢條路落。我哋行呢度啊？呢度啊。啊！哇，幾靚喎！喺邊度買㗎你？開心啊！啊，你好彩啊，開心哇，好靚喎！你專登開隻翼俾我哋睇啊！好靚啊！呢個大啲㗎，佢加大個大龍方。你知道影相啊，開隻翼俾我睇。多謝人哋行路，好靚喎呢隻。係啊。個樣好可愛咯，好少有啦，多數黃色啊、灰色啦。食葵花籽㗎係咪？食種話早晨啊。Hello。男仔講嘢叻啲嘅。係咩？呢個女仔嚟㗎。呢個女仔嚟㗎。你拍唔拍手啊？好靚喎，真係。好靚啊！女仔好少有睇。休閒啊嘛。係啦，嗱，依家係最好嗲嘅。好享受啊嘛。好享受㗎。啊！想跟我走啊！想跟我走，你好啊！唔好咁大聲，佢驚啊！出咗嚟啦！佢未剪隻仔翼啊！係咪中茶自己㗎？唔係嗌小朋友沖茶都係自己㗎。係啊。做一條啊！咩啊？冬菇、白蘿蔔、紅蘿蔔、牛蒡、葉啊，不是白啊！呢個都攞埋㗎。要啊！我上次煲，唔係我上次煲冇咁長嘅，好細蘿蔔葉咧，係。影點心佢唔好影啊爸！佢呢啲鵪鶉蛋燒賣咯，出邊冇得食㗎啦，因為。咁樣就求其咯，嗬！又唔使用計數機，咁樣呃人㗎啦。呢啲西洋菜啊！幾條魚都重。呢啲西洋菜啊，我認得佢個框啊！我認得呢啲西洋菜啊，大佬。啱啱呢度摘嘅。你話經過引水道啊？佢話嗬？呢度好啲有樹啊，唔好曬到我。清明我哋嗰啲路咧係嗱。同埋芥子草啊！你有冇？就到㗎啦。你出嚟有啲行先啊嘛。咪咯，我就咁話緊佢咯。慢慢影啊嘛。呢度啊，呢度啊上。唔係，呢條路好靚。哦係。幾好行啊！欣呢啲路嗬。阿欣你有冇行山㗎？有啊。有行啊。有樹嘅啦。嗱。小強。就係咁細啦。快啲開咗同我幫佢。飲乜水啊？再飲。飲乜水再飲咯。因為口渴嘅。咁好咧！高人係咪就喺呢度住啊？嚇？高人喺呢度住啊？點知高人喺邊度？打俾佢問下佢。係啊，打俾佢。你住喺邊啊？我行開你喎。熟悉啊！佢哋小心啲啊！依家唔使嘅，真係。嗰半要啊！聽歌同埋學識咪荃威中心咯。荃威啊！荃威花園。真係唔知啊！呢個。我哋逐個上去啊嘛。啊銀嘅。食㗎，夾糖嘅喎。食紙咁啊死銀。阿林依家冇咩嘢曬啦。冇泳池啊，見唔到泳池。咩有泳池啊？城門谷咯。有就係嗰個角度影過，嗰個角度睇過有。哎，失敗咗啲。喺呢個高定矮啊？高咗。係好似高嗰座先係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嗰度警察處嚟嘅。民政事務處啊，勞工處嗰啲啊。後邊就好高嗰座叫 Lina Plaza， 佢就話搭咗上嚟就就話俾你聽馬莎咧樓下就嗰度咯。嗰度咩？係啊，嗰度 Lina Plaza。應該係有部機。好似我哋係我媽嗌出我哋啲警司會名。有出人分㗎有。你唔明我講咩啊？所以用喂，其實應該整啲牌咧，話呢度落去邊啊嘛。有嘅，可能你唔睇嘅，諗住你識㗎啦。啊！你又睇你銀仔喺度好圈你啊！真係啊，香港嘅講法咧，其實教我哋點樣幫。唔係啊，唔得啊佢，我呢個有個危險牌㗎。好啦喎。
點解會咁嘅？你哋唔笑就會咁嘅。係啊。嗰個塔啊喂！哦，我哋喺呢度望。正嗰間唔係啊，依家先係啊，兩間。5個鐘啊，5分鐘。每一笪地。係太歲衣。嗰個路好行啊！咁咪幾好？係啊，第一次行就郊遊啊！係啊，又睇下嘢咁咪落嚟啦，咁咪呢度食齋，呢度食齋。你咪大陸㗎？食過但係我唔知啊。啲6蚊隻定7蚊隻咯？好細隻嘅，好細隻。好似你之前話嗰啲咧魚咧。食唔食得去啊？個餐如果你大啲計咗咧，就貴過喺度。哦，咁好啊！我哋食完行下，再行翻上去咯，嗬。我諗你唔係散件，散件多啲，散件㗎咋？雞蛋㗎咋？芋頭魚，好似隻芋頭魚。你睇下啲係芡啦，人哋嗰芡嗰啲芡，嗰芡你都係乾期，好似人哋當期咁樣起期咁樣擺嘅㗎。俾人炒啦。咁人哋都芡係為咗人哋慶都冇人係軍啦，係嘛？就係咁解啊嘛。咁樣就係咪唔記得路翻嚟啊？不過佢應該熟過我哋有啲。有，本身嘅。可以影個。影咁多㗎。好新淨啊，裝修嘅，都未裝修完。你俾佢俾搞 video 俾阿 Henry 影啦。喂，攞呢個嚟影 video 啊！